如果你最近準備買年貨咧，咁就唔使急住買糖喎，試下整雪花酥啦，真係比普通嘅糖好食好多㗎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咧3款實食冇黐牙嘅雪花酥配方。整雪花酥咧真係勁簡單啊，只要注意呢幾個細節咧，基本上零失敗㗎。無論整咩口味嘅雪花酥咧，都離唔開呢3樣基底嘅嚇。比例咧就係每100克嘅棉花糖咧就配20克嘅黃油，同埋25克嘅奶粉。棉花糖咧我就建議你買低糖嘅，咁樣食起身咧就唔會咁流啊嘛。我哋先整第一款嚇，呢款咧我就叫佢做煎芋饅頭。材料咧我就打晒喺個 mon 度啦。注意啦，整雪花酥咧係一定要用不粘鑊嘅喎，同埋咧全程要用細火。先倒入啲黃油溶咗佢先，黃油唔使完全溶晒嘅，仲有少少固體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入棉花糖啦。因為咧我哋係一直喺度攪拌嘅，所以咧唔需要擔心咧佢會微溶啊，或者係唔均勻嘅。棉花糖咧都唔使炒溶嘅嚇，睇到佢仲有少少呢啲顆粒咧就可以落奶粉噶啦。如果啲棉花糖咧炒得太耐啊，啲雪花酥咧口感就會韌噶啦，所以咧我哋要盡快咧拌勻啲基本材料嚇，搞到差唔多咧就可以熄火噶啦。跟住倒其他材料落去，嗱輕輕咁拌勻佢。嗱就咁樣拉一下，扯一下，嗱等啲材料咧就可以均勻啲嚇。如果係咁樣拉絲咧，咁嗰個狀態就係比較好噶啦嚇。最好咧就揾個不黏嘅模具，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喺個底度咧先滲一層呢個奶粉嘅。跟住咧就撳實佢，跟住咧面頭都滲一層奶粉。OK， 攤凍再切下。睇下係咪好靚咧？芒果咧就係金黃色嘅，咁啲椰片咧就係好似啲楊枝白肉咁，所以咧我哋就叫佢煎芋饅頭。呢一款芒果咧酸酸甜甜，椰香味濃，超好味啊！第二款咧我就叫佢幸福美滿嘅，咁咧材料我都打晒個 mon 度噶啦。嗱，我加咗呢個藍莓粉啦、草莓凍乾啦，同埋蔓越莓乾嘅。步驟咧就同第一款咧冇乜大嘅分別嘅。奶粉同色粉咧，最好一開始就先溝勻下，冇到經驗咧就好容易搞到七國咁亂噶。呢款咧就係各種莓嘅組合嚇，有草莓啦、蔓越莓啦，仲有藍莓嘅果香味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叫佢鮮苦美滿。通常小朋友會比較中意嘅。前2款咧都係甜嘅，咁我哋第3款咧就整款鹹嘅嚇。我叫佢咧就係榮華富貴嚇，配方咧我打喺個 mon 度啦。整雪花酥咧就係同一套方法，換下你自己中意嘅材料咧就得噶啦。睇嗰層咧鋪一層肉鬆，壓實啲，面頭咧趁熱再鋪多層肉鬆嚇。呢一款咧睇上去咧就冇籠籠得，又金金黃黃喎，所以咧我就叫佢榮華富貴。整雪花酥係咪好簡單呢？只要你成功整過一次啊，你以後再想整咩口味都冇問題噶。我仲見過有人咧將佢整成辣嘅添啊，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你一食啊，佢就會停唔到口噶啦。呢一盤咧我諗都唔會頂得過2日噶。